跆拳道好韓國嘅一樣武術，而好韓國嘅嘢嘅意思就係佢將好多韓國傳統嘅禮儀擺咗入去。最簡單就係前面嗰個高級過你，你要聽佢講嘢；前面嗰個高級過你，你要對佢有禮貌；前面嗰個高級過你，佢講嘢你值得去參考，好尊重人哋。調翻轉，你係高級過人哋嘅時候，你要照顧人哋；你係高級過人哋嘅時候，你要教識佢。而唔係純粹係我叻我勁你渣你走開，唔係呢一種，即係韓國嘅傳統文化反而係好深喺呢一度會表現咗出嚟。因為你跆拳道大嘅教勢係好正常一件事㗎嘛，師兄會教師弟係好正常一件事㗎嘛，甚至係你應該要教識佢㗎嘛，係咪？你應該要照顧佢㗎嘛。而呢件事喺跆拳道就好常見嘅一件事嚟嘅。所以你話如果學跆拳道同其他運動比，反而就只係學咗呢一啲好多喺學校或者喺屋企都好難教而好想有嘅嘢。